Hello，大家好，卜無散啦。咁今日同大家繼續分享呢個喺日本 Working Holiday 1月嘅呢一個生活嘅分享啦。咁就都新年啦，咁啊都做咗好多日本新年相關嘅嘢啦。咁一開始就停計翻上一期12月啦，就係12月尾嘅時候，31號啦，直接嚟講就去咗呢個日本語教室嘅嗰個老師嗰度，就一班人就呢個倒數啦，咁就倒數完之後就一直 keep 住就傾偈又好，點樣都去 hea 下睇 YouTube 又好，點都好，就成班人喺嗰度就拗到4、5點，跟住就去神社嗰度咧，咁啊做呢個初拜啦，咁就然之後就成班人咁企喺個神社一個爐嗰度啦，咁啊燒住嗰啲炭啊，然之後就喺隔離取暖啊嘛，唔知喺度等咩，就喺度吹水，跟住就喺度等，然之後咧就等到開始太陽出嚟㗎啦。然之後係啦，咁啊等到太陽出嚟之後，就差唔多6點幾啊，搭車返歸。跟住就去咗另外一個日本語教室嘅一個新年會啦。咁啊上完堂之後，每一個班大概10-20人左右，咁有4個班，大概可能有60-70人左右啦。咁啊喺居酒屋嗰度就有個新年會咁樣嘅，咁啊體驗下呢個日本嘅新年活動啦。然之後就去咗同一啲喺日本識嘅朋友啦，咁就去咗呢一個 Takonotetsu。咁就整呢個食呢個章魚燒啦，咁啊自己整嘅就體驗一番啦，都係嗰句嘅啦。之後就又去咗呢個卡拉 OK 啦，同佢哋呢個消磨時間啦。然之後就有一個日本人就話啊，去呢個神社度拜咧，初拜啊 k i t 總之就係去拜下啦。咁有呢個神社出名就係佢個名啦，你見到佢啲漢字係我都唔識讀嘅，咁就係一個幾特別個名幾特別嘅神社啦。然之後就跟咗另外一個喺日本識嘅一個馬來西亞人啦，咁啊佢係喺呢一個 IG 嗰度就有出下啲 post 啊，分享下生活嘅，今日俾一個呢一個老細啦，呢個所謂 Omakase 嘅老細啦，咁啊見到有邀請佢過嚟試下佢嗰啲手勢啦，然之後就幫佢響 Facebook、IG 啊，響嗰啲 social media 嗰度啦，小紅書定唔知咩大眾點評嗰度就分享下呢一個做下推廣啦咁樣啦，咁就係都頭先大家睇到 menu 啦，都幾貴嘅。但係你當然啦，你話計翻你日本 yen 再轉翻做港紙，其實又唔算話好貴，只不過就係有問過個老細啦，就係話佢而家佢都係啱啱做，咁佢都係面向外國遊客多嘅，就唔係主做日本人生意㗎啦，就主做遊客生意。咁就個 menu 咧，其實亦都唔係話好似我哋心目中一啲廚師發辦咁樣，就係根據啲多少少時令食材去提供唔同嘅款式啊，咁樣唔係嘅。咁佢就暫時啦，因為可能係因為佢自己點講新開啊，咁就所以就暫時都係得嚟去都係得呢一款 menu 嘅啫。咁啊之後唔知點啦。咁就都即係佢比較上係有個老細係活潑嘅，咁就隔離都有個店員啦，就主要就係補翻呢個英文啦。咁有個店員係大學生嚟嘅，咁佢應該有幾個店員啦，我唔知佢幾多個店員啦，但係主要就係以個補英文就係以佢店員為主啦，然之後佢自己都可能講2句啊，但係就麻麻地嘅。咁就係啦，咁就有交流啦，一路食，咁啊一路去整呢啲食物準備緊嘅時候，佢都會同你交流啊，問下你嘢啊，你可以問下佢嘢啊，噼里卡啦嘢啦。咁啊個體驗都幾得意嘅。
咁你要試嘅話都可以去試下，咁啊貴唔貴就見仁見智啦。咁食材方面咧，咁就正常啦。咁俾得起呢個錢，佢都唔會太差咁樣嗰啲啦。咁就個老細本身就好似話佢係做啲類似幫啲老細去揾另外一啲老細嘅工作啦。咁佢所以佢都識得幾多老細嘅。咁就所以就有少少人物關係咁樣啦，有啲。但係佢就話自己咧本身就唔係學廚啊，咁有啲嘅。咁就開一間餐廳就係純興趣啦，啲料理手法啊，呢啲嘢都自學嘅，咁都幾得意嘅。而且就係佢都係好吹得水嘅嗰啲人啦，所以如果你有心去試下睇下都得意咯。咁啊，始終到咗呢個1月啦，咁樣天氣係凍嘅，然之後就人生啊第一次見到啲細嘅雪啦，咁佢哋就話唔係叫雪，係叫呢個散啊。咁啊唔算啦，呢個頭先嗰啲散又唔算啦，28。咁啊，跟住我就去咗呢個每個月一次嘅 hiking 啦，咁啊去行山啦。咁啊嗰日天氣都係凍嘅，咁你就算見到太陽都好啦，佢都係陰啲會有翻啲雲啊。咁有翻啲雲嘅時候咧，就會開始就會有雪㗎啦。咁今次咧好明顯就係會大粒少少啦，就比頭先啱啱睇嗰啲散咁就但係又未大到，即係始終佢都係唔係落咗好耐啊，好快又出翻太陽咁樣，咁就未去到話塊地啊，或者架車啊，或者啲草叢啊，噼里卡啦嘢會鋪一層雪咁樣，又未去到。咁但係佢嗰個落嚟嗰粒雪嘅體積都大嘅，就大過頭先睇到嗰啲散啦。咁啊，又係例牌啦，行下路啊，去下啲神社啊，噼里卡嘢咁啊，就係呢一程，即係呢個 group 嘅行山嘅例牌活動啦。呢個行完之後咧，即係去到最後一站啊，就咗呢個神社。咁啊，今年個生肖飲日本啊，同呢個中國都一樣噶啦。咁啊，就係馬年咁樣。咁就呢一個神社係出名有馬嘅，咁啊嚟咗呢一度，咁啊好多人去排隊參拜咁樣，我哋就喺外，即係唔係喺外邊喺入邊咁行一個圈咁啊算啦，冇特登去點樣排隊又成咁樣。最後咧就大家一齊咧就去咗食呢個中國嘅四川料理啊。
咁嗰度啊，真係全部都中國人嚟㗎，嗰啲店員啊、客啊，全部都講中文嘅。好啦，因為呢個12月尾之後咧，我就已經冇去呢個日本語學校啦。咁啊，揾地方學日文咁樣，去圖書館呢度揾咗啲書啦。咁啊，呢啲兒童向嘅書嚟嘅，簡單讀嚟嘅啫。咁啊，但係就大概180幾版左右。咁我睇4、5版都差唔多嘥咗成3、4個鐘頭啊。咁始終好多嘢都係唔識啊。咁啊，一個我自己幾有興趣嘅學習方法啦，就主要都係想試下唔同學習方法啦，唔好淨係咁屈死喺個教室入邊啊，即係嗰個日本語學校教室入邊啦。然之後就去咗一個話近唔近話遠唔遠嘅名古屋啦。咁啊，搭新幹線都幾貴嘅，都6500N 左右單程嘅，響大阪出發嘅話，咁啊圍翻港紙都3嚿幾水噶啦。咁就但係咧，點解我會想去名古屋？一嚟我自己冇去過啦，二嚟就係因為呢一個即係成日都聽人哋講啊，話日本人成日都覺得名古屋係最無聊嘅城市啊。咁啊點解咧？咁啊特登去睇下啦。咁啊，首先就我睇一睇就其實佢都冇乜特別嘅景點啊。咁啊，第一日去到之後就，唉，好啦，咁啊嚟下啲科學館啦。咁其實都好嘅，咁就呢啲科學館都係因為都係 for 細路仔啦，咁樣。咁啊變相咧，佢嗰啲用詞啊、噼里卡啦嘢都比較簡單。咁作為一個日本語新手嚟講咧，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學習嘅地方啦。咁啊，周圍去名古屋嘅地方行啦，呢個 Pokemon Center 啦。咁啊見到佢呢個入口呢度又幾得意喎，咁啊拍咗段片咁樣。然之後就去咗呢個名古屋城啦。基本嘢啦。咁啊頭先講咗就係佢嗰啲實際嘅景點啊，真係唔係好多嘅。咁我亦都明白點解佢會俾日本人覺得佢悶啊。咁嘅原因就係因為佢景點係有啊，但係你同啲其他大城市比起嚟，可能大阪啊、東京啊，又無論係 shopping mall 又好，定係話係啲其他嘅景點都好，都少啲。你去玩其他譬如夾公仔啊，或者買動漫周邊嘅嘢又細啲，唔係冇啊，佢咩都大概有啲咁樣，但係全部都少啲，全部都細啲咁樣。咁我自己慢中中咁行下嘅時候，就去咗一個叫柿場嘅地方啦。咁嗰度就係有一個好唔算大嘅賣動漫嘢嘅夾公仔啊，賣動漫嗰啲中古嘢啊、Kitty 卡拉嘢嗰啲嘅街啦。咁啊，你同日本橋比都已經，即係日本橋同秋葉原比已經係大啲啦，日本橋細啲啦，個面積啊、店嘅數量啊咁樣等等。咁啊，嗰度係再細過日本橋嘅。咁其他你話喺個 JR 站上面嗰啲 shopping mall 啊、Kitty 卡拉嘢都少過大阪好多嘅。咁所以就我都明白啦，就係因為咁嘅原因嘅啫。誒，所以作為一個旅客，我係覺得你未去過你可以體驗下。但係如果你話我已經去過嘅話，咁可能就真係短時間內就唔會再去咯。咁啊，同埋佢呢一邊都幾多啲戰國相關嘅一啲雕像啊，或者係一啲展館啊咁樣啦。咁啊，始終都係因為歷史嘅原因啦。好似阿豐田秀吉啊，定係好似德川家康啊，喺名古屋城嗰邊就搞咗一大堆嘢啦，咁樣即係周圍咁樣。咁就之後，我覺得成個名古屋嘅行程最開心就係，因為佢都幾多出名嘅食物啊。咁啊，盡可能咁試得到嘅都試咗一次噶啦，咁樣。咁啊，始終我都係去咗呢個3日2夜啦，時間都緊迫嘅。咁啊，但係咧，其實如果你喺名古屋嘅市中心度玩咧，其實頭先講啦，景點唔多，啲鋪頭咧，基本上喺啲市區嗰度咧，都甚至乎喺個站，即係 JR 站附近咧，都已經有齊啲最出名嗰啲鋪頭噶啦。咁啊，要揾啊唔難揾嘅。你話要喺短時間內食晒咧都得嘅，睇唔下你嗰個肚皮嘅啫。咁有啲咩名物咧？咁我自己食咗啦。頭先大家都睇到嘅就係呢一個炸豬扒檔啦，嗰個味噌醬嘅豬扒檔啦。咁啊，仲有一個味噌嘅呢個
煮烏冬啦，咁啊兩個嗰個都用咗味噌啦，咁啊都幾濃味嘅。咁我自己麻麻地咁濃味嘅啫，咁啊睇見仁見智啊，話唔定大家中意嘅。咁啊，另外就係其中一個朝頭早出名嘅 Morning Dew 啦，咁啊飲杯即係嗌杯咖啡啊，送個多士俾你啊，咁樣嗰啲。咁啊，佢嗰個紅豆醬咧都出名嘅。咁啊，我自己麻麻地紅豆醬嘅啫。咁啊，因為呢個日本嗰啲手信咧，其實好常見呢啲咁嘅紅豆醬嘅。咁啊，其實都係死甜，我自己覺得死甜啦。咁啊，麻麻地嘅啫。但係咧，佢配合呢個多士咧，再加少牛油嘅鹹味，再加埋呢個紅豆嘅甜味咧，就啱啱好啦。我覺得，如果真係覺得太甜嘅話，就再加少少苦苦地嘅咖啡，就中和下就。我自己覺得係出乎我意料咁好食嘅，我自己覺得係。咁啊，烏冬方面咧，就頭先講嗰個味噌烏冬啦，咁啊主打一個佢個烏冬啊比較有咬口啦，同埋頭先講嗰個就係嗰個湯係好濃味啦，咁啊都幾得意嘅，食感首先就會有咬口啲啦，咁就但係就係因為真係太濃啦，我真係麻麻地喜歡嘅啫。然之後咧就仲有嗰個炸雞翼啦，咁啊加咗好多胡椒粉落去嘅，咁就都唔錯嘅，但係就有少少搶嘅，係真係因為胡椒粉真係好多。然之後呢度就有一個台灣拉麵啦，叫做台灣拉麵，咁我唔知台灣係咪真係有呢碗咁嘅麵啦，咁啊肉碎，然之後加咗好多呢個辣椒油啊、辣椒碎啊擺晒落去，你見到成碗上面都係噶啦。咁就基本上啊，係我暫時喺日本食到最辣嘅嘢。咁我冇去挑戰嗰啲咩世界第一咩地獄辣 Kitty 卡嘢咧，我都唔會特登去食噶啦。但係呢一碗嘢係真係比我想象中辣好多嘅。之後就係呢一個嘅呢個鰻魚飯啦，咁啊一飯三食嘅，就你見到就第一個咧就咁食啦，第二個就係加嗰啲咁啊腳葱啊、噼里卡啦嘢咁樣撈埋食啦，第三個就係再問佢攞嗰啲達絲咁啊，即係嗰啲汁啊，就做一個茶漬飯咁食嘅，咁就始終鰻魚飯啦，貴嘅，咁啊最後就買埋啲手信啊，咁啊番龜啊呢個都出名嘅名古屋嘅手信嚟講，咁啊布甸啦，咁啊講到名古屋就月餅啦。咁就家燕姐話齋名古屋冰皮嘅月餅啊，咁就但係我係冇買嚟食㗎，只不過係見到啊影下相留下念嘅啫。咁啊翻歸嘅途中啊，去到經過知賀縣啦，見到嗱你見到落晒雪啊，鋪晒成陣白色咁樣嘅嘢㗎。之後就同大家分享下呢個日本嘅小知識啦。咁就係呢一個日本嘅新年咧，就都有派利是嘅。咁嗰個派利是嘅方式咧，就同我哋中國有少少唔同㗎啦。咁日本嘅話咧，就係呢個大人派俾細路啦。咁大人派俾細路，細路嘅定義就係咩咧？就係只要你出去揾咗工做啊，有咗一份正職嘅話咧，咁你就要已經算係大人㗎，咁就冇得再收利是。咁就呢一個1月嘅分享到呢一度啦。如果大家中意嘅話，記得俾 like、comment 同埋訂閱啦。Bye。